射咗。射咗。如果大家都跑咧，咁大家就會有咁你係想收自己嗰隻，收波。會機。你需要，即係主要係等佢推，跟住咁就咧，所以突然間咁樣噶嘛，即係唔會話你個罰球慳緊15秒咁樣，慳緊。後面啊，知啦，所以知啦，變咗。即係想去快場，即係但係咁。喂，Cherry 底佢向你嗰個多啲。之後突然間停4分，跑完突然間停4分。進攻！會聽到啊！進攻！因為咧罰球咧，唔係嗱，如果你係嗰啲咧，真係有機會你要全速上籃啊！你一慢慢上係穩定嘅，但係唔夠高速，咁所以快嚟嘅，但係輸咗，太近啦，太近啦！唔好打，唔好打！小白俾你攞助攻，可以打啲咩？係邊個？可以打後欄。再見。Toby 再要闊啲啊，打闊啲，走得好過。有時候佢哋喂，傳好啲啊！都唔急，係向人度走，向人度走。邊個有嗎？對唔住啊，有冇頭像？冇聲。我以為係之後嗰啲拉喺嗰啲啊。邊個？一件半個波就確啱，你派咗埋去，搞到邊邊攞唔到？邊邊攞到嚟先？
加油！慢啲，慢啲。走高。喂，波大過嚟啊！Eric 幫球 ，Eric 幫球 ，Eric。我幫央。抽啲煙。Eric 唔係要自由嘅，你邊度翻工啊？上個禮拜六。都慣性嘅球。咁叻仔。應該冇一飛就分嘅。有明係第二嘢嚟。唔係，到底我哋而家係第二定第三咧？應該第二嘅，第二輪冇嗰啲4-3-2-1嘅，唔知點解佢都計咗4-3-2。就算計4-3-2-1都，佢唔係班咗佢啦咩？係咩？即係打完就打。係咩？Eric 攞球 ，Eric 攞球 ，Eric 攞球 ，Eric 攞球。慢。
先啱先。喺邊度收工啊？啱未？有未？哦，邊間啊？我睇你啲入波。中距離。慢嘅慢，Tommy慢，波大慢慢傳。搶啊自己！高。註冊咪應該係註冊，得啦，12月。擺唔擺酒啊？幾多位啊？22個。哇！接波嘅地方啊！冷靜啲，係接波嘅地方。唔緊要，公平嘅。我都睇啲公平嘅。你要向住柱上啊！不過 reset 啦 reset。
助攻，可以啊，後面，支持睇沙，慢慢，人多啊，慢慢。嚟哥，打得。这个。
我先過去。